陳博文。陳博文啊。係。我姓袁㗎。係袁女士，點？係，我想問，我即係都係一句到尾，我係咪真係冇資格投訴？因為你頭先吸咗我線啊嘛。唔係，我想問啊，突然間，你知唔知啊？同埋咧，我想問咧，黑色嗱，我想問你一樣嘢咧，點解你會話我係跌咗落地下？你知唔知啊？誒，我爭想叫白車啊！你知唔知點解你咁樣話我？你話我係古惑仔咧，我好驚㗎！你知唔知我好驚？我仲驚過你。你唔好咁話，我又想暈啦！哇，唔頂唔順。你可唔可以？唔舒服，好唔舒服。你唔好扮嘢啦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袁生，我真係好唔舒服。唔係，我想問你一句，乜嘢叫古惑仔啫？我唔明你咁樣，我好驚㗎！你咁樣話我係古惑仔，我好驚㗎。好暈啊！你可唔可以轉頭先？我需要睇醫生啊！如果咁樣，唔好意思啊。